하고 싶은 말은 해야 돼. 안 그러면 정말 병이 돼. 묻어두고 숨기려 해도 Me too， 打用電話咯。咁我哋咧就揾唔到呢個芝士排骨，最後就嚟咗食 I 石嘅。咁樣咧，丁丁推介就係呢個雞，佢話佢自己食呢個好好味，但係佢個樣似韓國牌子雞，但係佢搽嗰個咧就係蜜糖汁。試下先，又係你推介㗎嘛係咪？好飲到喊。你有冇啲煉奶味？甜嘅，佢其實係似 smoothie 咯，係啊，好似啲士多啤梨糖嘅味。係瑞士糖，係好似瑞士糖啊！推介嘅嗰個雞味，熱塞係啦。咁其實大家都讀錯咗啦，原來係讀熱塞唔係讀 I 石。三二打韓式大褸係我今次嚟旅行嘅 target 嚟㗎，我想買勁多件翻去啦。跟住我哋而家試緊呢一件呢，就我哋兩個都好中意。咁我哋試咗淺灰色啊、綠色啊、藍色啊咁樣啦。我哋兩個最後都決定買淺灰色，點知俾錢嗰陣時發現剩翻最後一件啫。咁所以我最後就揀咗深灰色嘅。咁同埋呢喺出面呢好凍啊，咁所以都好難拎個相機出嚟拍 vlog。咁所以我哋就集中 shopping。跟住咧，見到街邊檔有炸雞啊、極區啊，我哋本身係諗住去食醬油蟹，但係都忍唔住要停低買一個大嘅，勁平咯，2000蚊就點樣樣啦？我哋低個咁差嘅，嗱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完街，好多人，好重啦！我冇食到啊！你咁想要？買咗2件褸咯，睇唔啱食啊！好大杯啊！啊 ，thank you。等等，我哋揾到啦！咁就嚟有新晒呢個好樂醬蟹，好期待啊！而家係9點幾，我諗應該未閂門嘅。咁係聖誕節，呢個就係一個聖誕大餐啦！好凍，今日細嘅。細嘅咧都有2隻啦，我覺得 OK 嘅，即係咧應該啱啱好咯，唔需要嗌大嘅。咁同埋我哋嗌咗一人一個醬油蟹嘅飯，唔係嗰啲蟹膏飯。有人陪我 shopping，但係自己買更多嘢，大家睇下佢嘅袋。係咪咧？睇下我買咗2個咯，真係唔係好多嚟，我想繼續買嘅。不過肚餓啦，所以食嘅嘢先。好啦，等埋個飯一齊開動。其實咧，今次係我第一次食醬油蟹，所以我係非常之興奮㗎。咁佢有好多前菜啦，咁丁丁帶我嚟呢一間絕對冇失望，我覺得非常之好食嘅。咁我哋一邊食醬油蟹，一邊飲燒酒，一邊傾心事，仲要無啦啦落雪。呢個聖誕節真係好浪漫啊！因為出太凍啦，我手係唔可以扶個相機。咁我想講咧，其實而家落緊雪啦，勁唔勁？勁到我而家嚟咗咁多係最凍咯，真係係咪啊？唔怪之今日無啦啦咁凍。你今日生日落雪啊，勁開心啦，都幾準啦。原來嗰個天文台真係同埋咧，今日咧今次係丁丁第一次見到雪啦，所以佢好開心啦。我講佢第一次啦。見唔見大佬嘅雪見啦？見到啦，係咪啊？啊！我條眉有粒啊！係啊，好大雪啊！好凍啊！我哋頭先咧掛住食呢個醬油蟹，食得幾開心啦，傾偈啦，跟住食下咧落雪啦，跟住咧原來我哋係完全冇理過幾點啦，跟住以為咧係仲有地鐵搭，點知走到去地鐵嗰度咧就已經係冇晒地鐵咯喎，咁樣咧我哋而家就等緊巴士，因為平時係11點半尾班車啦，勁早，但係今日咧而家12點半都仲有車，應該就係因為今日係聖誕節啦，咁樣我想講我撳咗30萬蚊咧已經使晒啦一日，係我諗住係搭 budget 㗎嘛，係咪先？跟住的士見到我哋等巴士咧，就好想我哋搭佢，但係如果我哋啲錢使晒，就應該只可以搭巴士。同埋咧，頭先個醬油蟹咧係幾好食啦，但係咧越食越鹹咯，覺得真係好鹹嗰種。不過飲勁多水啦，然後而家好鬼㗎。係，我
啦，唔知我係覺得粥好好味啦，我係講點啲汁，但係其實啲汁好鬼鹹，都好似係咁點豉油咁樣。咁啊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哋換咗衫？係啊，係第二日啊，嗰時12點鐘一定換。我哋一過咗12點鐘就換衫㗎，呢個係喺韓國嘅傳統嚟㗎，一過12點鐘就要換新衫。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我手好攰啊！翻屋企啦！我買雪糕倫敦，好開心啊！但係個手勁凍勁震咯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呢個嘅 vlog 咧，真會係震到爆炸，因為我手係激凍㗎，好誇張啊！我係呢個。我哋以為自己嗌咗呢個韓國炸雞啦，點知嗌咗呢個煮雞咯。話說我哋以為自己嗌咗呢個芝士炸雞，真係勁辣勁辣嘅，唔知乜鬼煮雞。最後咧，所以呢個咧係丁丁嘅水煮雞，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大辣嘅。